大家好，我警叔啊！嗱，近排咧有粉絲朋友問我，佢話喺南方嘅氣候啊，係用天台上邊用盆栽去種西瓜，可唔可以種得到呢？咁嗱，今日我帶你睇睇我呢度見到嘅呢啲西瓜先吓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我天台上邊種嘅呢塊西瓜啦，一帶過你哋睇下嗱。嗱，第一批嘅西瓜咧已經咁大個啦，係咪？嗱，咁你話種唔種得到咧，就視乎你後期管理。嗱，呢批就已經第二批嘅西瓜啦，嗰啲幼果已經出晒嚟啦，係咪？嗱，頭先呢啲已經係咪？咁去到呢個時候咧，就要用人工去授粉。嗱，呢啲係屬於冇花嚟噶啦，有果係咪？嗱，呢啲咧就公花嚟噶，係冇果噶，係咪？啊，類似呢啲咁，嗱，你可以摘咗個公花，中間嗰啲花心嗰度嗰啲，佢有花粉喺呢度，個花心裏面啊，花粉傳授過去，咁佢呢個果咧就而發得成啊。其實你哋自己喺天台上邊種到嘅都係一樣咁樣去人工授粉，而大果攞到嘅可過嘅，啊，所以啊，用西瓜嘅話喺天台上邊用盆栽種係可以種到嘅。